就俾沃媽嚟挑戰做 YouTuber 嘅一日啦！你試下唔好咁緊張，你拎住。唔得，嗰隻手係軟㗎。你唔使驚，唔使。你覺得呢個仔做咗10年呢個事業，我突然之間要拍片擺上網喎，有咩感受啊？其實好多嘢啦，即係媽咪挖個心嗰度都唔想同你講。Hello， 大家好，我係吳正 Wallace。大家咧都應該成日見到我咧，會帶住窩媽，成日同我一齊出去玩啊、工作啊、一齊拍攝啦，都拍過唔少片俾大家睇噶啦。例如有呢條、呢條、呢條同埋呢條。如果仲未睇嘅話，快啲去睇啦！相信大家都對佢印象深刻。我成日都見到好多觀眾嘅留言，即係都覺得窩媽非常之 Q 啊，覺得佢好活潑可愛啊 ，feel 到大家對佢嘅喜愛啦。但係我估唔到呢一份喜愛已經去到我身邊客戶嘅身上。係啊，我每一次咧帶佢同我一齊去做嘢嘅時候咧，有好多嘅 PR 啊、客啦，都覺得佢真係都幾活潑可愛，都好中意窩媽嘅性格啦。就係因為咁樣，我最近收到一個 email 係嚟邀請窩媽。Oh my god！我嘅主場已經受到威脅啦。不過唔緊要嘅，我反而覺得既然係咁，不如就俾窩媽嚟挑戰做 YouTuber 嘅一日啦。俾佢嚟睇咩下做 YouTuber 究竟係點樣嘅呢？係辛苦定係輕鬆嘅呢？相信大家都想睇嘅。係啦，就係咁啦。咁今日呢，我係約咗佢嚟同我一齊嚟拍片。佢都稍為知道今日佢係要嚟挑戰嘅。咁我哋就等佢過嚟啦。Hello，影緊啦已經。哇，唔係話咁快。嗱，等陣我哋3、2、1咁樣坐落個 sofa 度啊！好啊，3、2、1，去！喂，犀利喎你，有客揾你喎，而家有 market 咯喎。其實媽咪好緊張。我 feel 到你好緊張啊！稍微都有同你提及一下啦，即係今日就係要俾你去挑戰呢個做 YouTuber 嘅一日。真係有啲緊張。點啊？而家對住鏡頭已經係咪開始緊張啦？其實媽咪咧，平時同你咧主場唔係我啊嘛，係咁啊就乜都唔使諗啦。但係今日要媽咪揸住個鏡頭喎。今日你有主角光環啊！唔係啊，你尋晚啊媽咪都失眠啦，你我都失眠，唔好講佢，我都好緊張。我好驚我自己做唔好啊！你明唔明？唔緊要，唔使驚做唔好，因為喂話晒你個仔都有10年經驗，係咪？有你喺度係嘛？係啦，乜都唔使驚。今日咧，我會做你最強經理人。OK，我會幫住你嘅。靠晒你啦！我哋簽個日先 ，OK？ 嚟簽個字先啦。好啦。嗱，平時真係同個客咧去開會啦，了解佢哋公司嘅背景啊、品牌背景啊、想要合作啲咩方案啊，呢啲咧其實都係 YouTuber 需要去即係了解嘅。平時咧我就係自己了解嘅，因為我冇公司啦。咁但係你今日非常之幸福啊！有現時公司。係啦，我係你嘅老闆，亦都係你嘅經理人。咁咧，我哋今次合作嘅客戶咧，佢嘅名咧叫做秋濤美膚。係啦，咁你稍為要背一背啲資料先嘅，而家係。OK， 開工。佢好努力喺度背緊書，攞住個手機。你試下唔好咁緊張，你好緊張喎你。等陣咧，你就攞住呢部相機啊，之後我幫你 set 咪啊，企喺中間呢個位。OK， 好。嚟啦嚟啦，你加油啦！我要離開呢個鏡頭啦。Hello， 大家好，我已經到咗啦。咁呢間公司咧係呢度係邊度？講咗呢度係邊度先？你拎住。唔得，等先。嚟，你唔好緊張，你唔使驚，唔使驚。Hello， 我到咗啦。呢度係深圳福田秋濤美膚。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秋濤美膚啦，你介紹下呢個公司好冇？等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間公司。秋濤美膚咧就係創立於2008年嘅。佢公司嘅理念咧就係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嚟。唔緊要，我幫你。我一見到人，我哋成個人緊張啊！係咪好緊張啊？係啊，重新嚟過得唔得？可以啊。
佢公司嘅理念咧就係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嚟為大家咧打造最自然、最靚嘅皮膚狀態。非常之好。咁我今日咧就係嚟體驗下紋眉嘅，因為我個眉咧真係而家變咗顏色啦，淡咗啦，係希望自己變得靚啲。OK，係咪？係啦，冇錯啦。咁窩媽咧今日就係嚟體驗紋眉啦，而佢今日咧非常之犀利啊，係請咗呢個嘅首席紋繡師去幫佢做呢次嘅紋眉，就係後面嘅周婷啦。您看您更喜歡哪種表現形式，我會左邊和右邊畫不一樣的，這樣子，然後您就更清楚您選擇哪一種形式。啱啱就幫你畫完個眉啦，幫窩媽。咁呢邊咧就係野生眉嘅部分，呢邊就係霧眉嘅部分啦。係啦你中意邊邊啊？呢邊比較就有啲死板嘅，咁媽咪係中意呢邊嘅，因為自然啲係嘛？呢邊係超自然咯，係咯，根分明嘅感覺咯係啦。咁就做呢邊。做呢邊啦，做呢種啦。紋繡師咧會幫每個客戶制定屬於佢嘅專屬眉色。例如我而家眉毛顏色偏紅，所以佢諗盡辦法幫我中和個紅色。同埋秋刀美膚咧採用咗獨家研發嘅微粒子滲透技術去打造無法仿真嘅自然效果。窩媽，你紋眉嘅時候都好似冇乜感覺喎。係啊，幾乎冇咩感覺咯。因為佢用咗獨創嘅冰點舒緩技術，大大降低90%嘅痛感，仲用咗醫療吸色與不含重金屬可安全代謝。我仲發現秋刀美膚攞過唔少獎同埋醫療評估證書，咁就又安全又可以靚靚啦。耶！我已經做完啦，俾你哋睇下嗰個效果啦。嗱，呢個效果呢，唔係最後嘅效果嚟嘅，因為而家啱啱做完呢，你頭3日呢都係會比較深色啦，因為要結焦啦。5日之後呢，先至會係你真正嘅顏色同埋真正嘅效果。5日之後呢，就會變成靚靚嘅眉毛啦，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大家睇下我5日之後嘅效果，你哋覺得點啊？我就覺得好自然啦。24小時之後咧就可以電水啦，跟住每日咧早晚用嗰啲生理鹽水咧敷1分鐘就 OK 噶啦。其實係非常之簡單，你哋滿意嗎？我就覺得好滿意啦。咁你推唔推介俾大家？梗係推介俾大家啦，即係我幾個朋友啊，見到我咧，佢話：哇，超自然喎，好靚喎！即係佢個線條感係好自然咯，真係。就係咁樣啦。同埋咧，我啱啱聽佢講咧，即係如果有啲咩問題咧，3個月內咧係可以過嚟再補一次色，有補色嘅機會。做完嘅呢1個禮拜有啲咩問題都可以直接微信同佢講。咁係啦。咁你要翻去繼續開工咯，因為我哋仲有要配音啊。哇，唔係啩？你以為 YouTuber 容易啊？仲有咁多嘢搞㗎？係啊，翻去繼續開工啦，我哋。好，咁大家咧一定都想知道價錢方面啦。窩媽做嘅呢一個咧係野生眉啦，咁佢嘅價錢咧係6980蚊。咁但係咧睇緊呢條片嘅觀眾們，窩媽嘅 fans 們，你哋有專屬嘅福利，直接有1000蚊嘅現金券。係直接可以1比1用港紙。之後仲有一樣嘢就係，只要係深圳市內去到美容院嘅車費咧都可以報銷。呢樣嘢真係唔錯。咁之後咧，除咗窩媽嘅呢個野生眉咧，其實仲有另一個咧，佢哋叫做咩啊？心係自然眉，都係咧佢哋最多客去做嘅一個眉毛啦。咁咧就係3980，係啦，俾大家自己參考去做個選擇啦。就係咁樣啦。係啦，任你哋選擇。推介。好，今日你呢個嘅 YouTuber 體驗嘅一日就要完啦。點啊？你有咩感受啊？對於即係做 YouTuber 呢個職業，我希望我仔咧以後就叫我嚟挑戰呢個 YouTuber 嘅一日，係幾攰下嘅。除咗佢攰，我都攰。係超卡辛苦。窩媽咧係一個佢係好容易緊張嘅體質嚟嘅，係啊，所以佢一做呢啲嘢咧，佢就會好緊張。其實媽咪即係成日跟住你出去啊係嘛，即係話你走喺邊度玩啊，帶住媽咪咧，你揸住嗰部機對住咁樣講咧，我覺得係冇乜嘢嘅。
即係你覺得總之係我揸住機係就得啦，係你喺側邊自己點樣玩都冇所謂。係啦，我自己點樣玩啊，自己點樣講啊，我係自由嘅，係冇咩所謂嘅。當我靜靜經經走嚟揸住嗰部機嗰一下，哇！嗰隻手啊軟㗎，好似爬嗰啲最高位咧，手腳軟手軟腳嗰種感覺咯。去到多人地方你唔好講我搞到我成身都係。飆個冷汗。係啊，跟住講一講咧，我就好留意人哋點樣睇我咯。隻口都喺度，我驚我自己搞出嗰條脷啊！你明唔明啊？點算啊仔？我真係做唔到啊！飆到啊！好想放棄嘅，但係即係話我應承咗你哋啊嘛，應承個仔啊嘛，冇理由即係。因為以前我仔仔曾經話要放棄啲乜嘢啊，我一路都係鼓勵個仔啦，支持個仔要堅持啦。冇理由我做媽咪嘅都做唔到啩，係嘛？你好似我今日真係短短嘅時間，我感覺好似真係好耐咁咯，真係冇感覺。你覺得今日好漫長？係啊，我心諗仔又快啲啦。平時你玩到唔捨得走同我拍片嘅時候，係啊，平時同你出嚟玩啊，2-3日咁快就完啦，我都未玩夠喎，正嚟叫我自己嚟拍片做呢樣嘢咧，我係想快脆走人啦！我仔10年啦，我真係唔簡單，呢10年我都唔知個仔點樣過。準備11年啦！大家睇片嘅時候應該11年㗎啦。在於你，特別係你哋嗰個年代啦，自媒體呢樣嘢係冇㗎嘛，網紅啊、YouTuber 啊冇啊，呢啲係啲新創嘅事業嚟㗎嘛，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嘅事業。你覺得呢個仔做咗10年呢個事業，你覺得點咧？因為呢個我一路都冇問過我阿媽嘅，因為有啲人會覺得佢網紅揾到錢㗎，日日喺度係咪靠屋企人啊之類嘅，我唔知啊，有啲人可能會咁樣諗。同埋第一條片係窩媽同我一齊拍㗎，係踩單車。係啦，不過大家睇唔到呢條片。係啦，我突然之間要拍片擺上網喎，有咩感受？當你嗰條片擺喺 YouTube 嗰度，媽咪走嚟睇過一下，幾好喎，但係我唔知係嗰樣嘢可以賺錢嘅。我一開頭都唔知，我純粹都係興趣嘅啫。我覺得係你係純粹即係話，哎呀，我哋出嚟旅遊啊，出嚟玩啊，拍得嚟記錄啫。咁我當初用拍片去成為我嘅工作嘅時候，你點諗咧？即係唔係一個好實質嘅工作嚟喎？其實媽咪都有擔心嘅，最擔心就係驚你生活搞唔掂。後尾睇到你即係話出咗社會做嘢之後，佢係冇問我要過任何1毫子嘅。呢個講到出社會呢件事係講緊係，但我讀完書之後我都有去返過工嘅，但係返工我純粹返咗1年，返咗1年之後就全職做呢樣嘢啦。係啦，當佢全職做呢樣嘢之後咧，就係好驚佢唔夠錢使咯，生活上顧唔到自己咯。但係到之後，完全我仔係零用錢1毫子都冇問我要過。到今時今日真係㗎，但係獨立都係即係話我仔係完全自己有困難啦，自己或者係有乜嘢唔好嘅，佢唔同我講嘅，報喜唔報憂嘅，就係身上冇錢使啊，或者有咩困難啊，佢都唔會令我擔心嘅，從嚟都唔會問啊，哎呀媽咪你俾啲錢俾我，或者係渡過難關啊，冇呢樣嘢嘅，全部係我仔仔自己諗辦法，乜嘢都自己搞掂嘅，或者身體或者邊度唔舒服啊，或者有乜嘢啊，都係唔會令我擔心嘅。最緊要開心，最緊要幸福，最緊要健康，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就 OK 㗎啦。好好啊！我呢啲問題我從來都冇問過喎嘛。今日呢個挑戰都幾好嘅，聽到佢呢啲心聲。其實好多嘢啦，即係媽咪哇個身嗰度都唔想同你講嘅，因為即係作為媽咪嚟講，又幫唔到你啦，乜嘢都要靠自己。唔會，你幫到我。今日呢個工作係因為你先接到㗎。好多謝我仔，好多機會都係我仔俾我嘅。冇乜嘢好多謝，多謝彼此吧。沒有你，沒有我。咁今日呢個挑戰嘅一天，我覺得都算成功啦。我覺得我真係好渣喎。唔會，大家又俾幾多分？俾分俾窩媽 OK？喂，最後由你講啦，呢個係 YouTuber 必講嘅喎。唔係話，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請大家訂閱、留言俾我仔仔。咁之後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之後我哋就一齊講。咁我哋就下次見啦，拜拜。OK， 3、2、1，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收工，去。